係我Jasper 啦。咁呢今日咧嚟到呢個嘅叫做屯門嘅新式洋樓啦。咁呢度咧嘅家私睇落咧就狀況唔係太差嘅，係有啲地方可能雜雜嘅啫。好似呢個咁嘅櫃咁樣啦，基本上啲嘅硬崩邊嗰啲嘢啦，咁其實成嚿換咗佢又得。咁因為點解成嚿換咗佢咧？因為齋換玻璃連埋人工咧都比較貴少少嘅喎。咁我哋通常建議成個換咗好多啦。咁你有塊鏡咧，啲人就中意，有啲人唔中意，但係咁樣睇落咧好似開揚少少啊。咁可以成個鏡包換咗佢又得。你見到佢咪掛衫咯，其實都預咗喺出街之前整理而用嘅。然後啦，我哋睇埋呢個廚房啦。咁廚房基本上啲家私咧，我望落，哇都唔係太差嘅喎，講真。咁基本上係可以用得下㗎啦，基本嘅。呢一個架，呢個架留唔留好咧，留翻俾自己啦。我就覺得拆咗佢算啦，咁留嘅空間好少少咯。咁啊見到內容咧，咁基本上都充足嘅。係啦，都充足嘅。咁啊由煙機喉呢度，咁當然會較少少位啦，正常嘅。係啦，咁呢啲都係啦，呢啲都係正常嘅。咁就係喺呢個位置。咁啊一應俱全㗎啦，基本上啲層板啊，啲電掣位全部開好晒㗎啦。咁啊洗手盆啲嘢都冇問題啊，又冇話特別見到下面咧就冇乜水漬嘅啫，因為叫做冇乜水漬係即係證明啲咩啊？冇乜點流水啦，咁啊 OK 㗎呢個。你都幾多本㗎喎？呢嚿嘢啊成嚿都係石嚟㗎喎。然後啦，咁可能執走啲位置啦，執下翻啲螺絲窿啦。咁我哋講翻咧個重點啊，呢個地頭床咁大個，喂究竟地唔好咧？因為都睇落好似新淨又唔少新淨。你話佢好舊咧，就的確舊少少。咁點解話流流咧？因為本身呢一個嘅家私咧，睇落似係當年手工製或者係特別都係針對翻舊式嘅方法。因為見到係個16C邊啦，咁樣比較大陣少少嘅。具體上咧就用落應該唔會太大問題。咁啊，可能有兩塊板要換啊，或者有啲積要清啊咁樣啦。咁當然如果新整俾我哋家私廠點樣做咧？你見到呢個位置啊，咁大個空間喺度，因為你屋企人如果一家3口要分多間房咧，就可能要喺呢個中間嘅位置咧，就呢個要啦，間多間房出嚟。但係間房出嚟之後咧，呢個觸碰牆咧延伸少少，門口要移少少位置嘅。咁咧，既然呢度都做咁高啦，倒不如整翻個高啲嘅位，延伸嗰張床放翻上嚟，咁成個地方嗰張床嘅高度咧。平咗呢度，咁我哋仲可以鬆服啲可以瞓覺。咁咧，剩翻啲位置仲可以做舒服啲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見到啦，咁佢啲板好似呢一塊咁樣，呢一塊板咧應該長年受力嘅，咁可能少少夾啦，換咗佢都可以，當然顏色會有少少分別，都正常嘅。係咯，大致上呢度嘅家私咧叫做可以用下，咁想平少少，想中見到人啦，呢啲人其實咁可以考慮下換咗佢，就要清潔乾淨啦，就咁啦，多謝晒。